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今日咧我會同大家講解下喺屋企咧點樣可以簡單咧判斷自己咧有冇耳石移位嘅問題。我哋之前咧好多影片都講過啦，但我哋不厭其煩咧同大家解釋嘅，希望咧令到大家明白更加多。耳石移位嘅症狀咧就係講緊左右轉身有頭暈啦，上落床有頭暈啦，而且個頭暈咧係天旋地轉嘅，而且即係天旋地轉，即係成間房喺度轉啦，而且咧每次轉動嘅時間咧大約30秒至1分鐘左右。咁咧，大家唔使緊張啦。如果你係呢個問題嘅話，你好大機會咧係耳石移位。我哋咧之前都拍咗好多影片咧，就講緊乜嘢叫耳石移位嘅，大家可以喺之前啲影片度再搜尋翻。好啦，咁我哋講解啦，就係話如果係你已經知道咧自己有呢啲症狀啦，但我哋想知道自己係咪真係有咧，所以我哋一個好客觀嘅測試嘅，去究竟睇下自己有冇耳石移位。你要記住啊，耳石移位咧係不能夠透 X 光，不能夠透我哋叫做 MRI 磁力共振咧去睇嘅。OK。最準確嘅檢查咧，只有臨床上嘅檢查，即係我哋會瞓喺個枕頭上面啦，然後咧我哋會睇究竟自己有冇耳石移位，我哋要睇緊眼球轉動嘅方向，仲有睇眼球轉動嘅時間等等。咁但係咧，我哋會個課程，我哋今日嘅學問咧唔需要咁深入嘅，我哋純粹想俾大家睇下，究竟自己知道自己有冇耳石移位，好唔好？好啦，咁而家做測試啦。咁首先咧，我哋屋企咧幫自己準備2個枕頭先，或者一個枕頭晾高少少毛巾之類 ，OK， 即係總之大約咁嘅高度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會將咧自己咧咁樣瞓喺就大約坐喺個枕頭前邊呢個位置。好啦，咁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譬如假設我哋要檢查我哋右邊耳仔有冇事啦，咁所以咧我哋要45度角望住呢邊，跟住我哋數3、2、1就向後瞓，啱啱好咧個膊頭挨住個枕頭呢個位置，然後就瞓落去。OK， 好啦，瞓落去嘅時候咧，假設你有耳石移位嘅話咧，我哋會逗留喺位置咧大約45秒至1分鐘左右。好啦，咁如果你喺嗰個位置咧嘅情況係出現有暈嘅話咧 ，OK， 即係話如果假設你右手邊耳仔係有耳石移位嘅話咧，所以我哋頭先右邊45度角再瞓落去咧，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就會感覺到咧天旋地轉啦，或者我哋叫好暈嘅。咁咧你唔使擔心 ，OK， 呢個係一個測試嘅正常嘅現象 ，OK。咁我哋瞓落去大約咧就會暈大約40秒至1分鐘啦。咁喺暈完之後咧佢就會散噶啦。如果你想作嘔嘅話，你要坐翻起身嘔得唔得？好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如果你呢個情況有暈嘅話咧，我哋當然我哋物理治療師咧要幫你睇眼球轉動嘅方向係咪吻合啦。咁但係如果你呢個方向有暈嘅話，我哋大機會咧我哋叫有耳石移位。我哋耳石移位嘅方向就係右手邊向後嘅方向有耳石移位，得唔得？好啦，咁所以咧同時間你 check 完右邊，我哋可以 check 埋左邊咯。咁所以咧擺2隻腳上床啦。好啦，咁然後咧，譬如假設我要 check 左邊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左邊45度角，然後向後瞓落去，個頭要昂後嘅，一樣維持1分鐘左右，一樣啊。喺呢個過程裏邊，如果你覺得有暈嘅話咧，咁你記住，我哋叫一路逗留喺度，直至個天旋地轉散晒啦。千祈唔好我瞓落去，瞓一陣暈啦，跟住我上翻嚟，咁樣咧係唔好嘅，得唔得？因為咁樣呢啲耳石會跌咗一半之後又落翻嚟咁樣，得唔得？所以記住，如果我哋做測試嘅時候，我哋一定要瞓落去，瞓到散晒啦，啲頭暈散晒啦，跟住我哋先上翻嚟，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哋合理地啊，個人瞓落去會有暈啦，所以上翻嚟嘅時候，啲耳石碌翻轉頭咧，所以上嚟坐起身咧都會有暈嘅。所以如果假設頭先我哋叫左邊向望，然後向後瞓45度角，左邊望45度角，然後向後瞓落去，而且出現頭暈嘅話咧，咁我哋就講緊係左邊嘅向後方向有耳石移位，得唔得？咁所以咧，頭先就係講緊啦，就係話如果你知道自己你有以上嘅症狀，即係話左右轉身嘅頭暈啦，上落床嘅頭暈啦，天旋地轉頭暈，我哋就可以嘗試做呢個測試，去睇下究竟自己咧耳石移位去咗邊一個方向。咁繼而咧，我哋就要針對性咧進行個治療咧，我哋去幫你做一個耳石復位。咁但係所講啦，就係話啊，我哋咧而家咧首先係做一個教育嘅 purpose， 教育嘅目的啦，希望大家知道乜嘢叫耳石移位。如果我哋叫有需要進行耳石復位嘅話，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咧揾我哋物理治療師啦，就我哋咧去幫你解決呢個問題。咁我哋會用唔同嘅耳石復位方法啦，去盡量咧幫你解決呢個症狀嘅，好冇？好啦，咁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喺下邊留言，我哋會盡快回覆大家。